呢幾日我都冇落嚟餵爸爸，點解呢？因為呢，我見到有個人呢就落嚟餵佢，咁所以呢就冇落嚟騷擾小白啦。咁頭先呢喺露台呢就見到佢喺度曬太陽，咁啊落嚟睇下佢咯。食多啲啊，知唔知啊？頭先呢，佢有嗌我啊，好開心啊！佢仲記得我。但係佢個水燈唔見咗，我又冇攞個空樽，即係嗰啲兜仔落嚟。一陣間試下幫佢揾下有冇啲人棄置咗啲兜兜。係啊，唔使理佢啊，食啦。係啊，小白好叻啊！小白而家好多人錫啊，真㗎！我見過有啲人特登落嚟同小白打招呼，好搞笑啊！快啲食嘢啦，唔好理人哋啦。肚餓就食啦。好，唔阻小白落去斟水。唔係，落去揾下兜，睇下有冇啲兜仔可以斟水俾你。哇！咦，有清潔工人喎。好，慢慢食。